龍康少龍，你好啊，你就係葉念信，係啊，好。聽講你得罪咗棉登，啊，係佢哋搞我哋先㗎。你有你做支付平台，佢有佢進論壇，關你咩事啫？我話俾你聽，棉登唔到你亂嚟，如果唔係，命都冇。你就係面住你啊？我係面住你，我係龍捲風，我信一添啊！你係信狗啊！全力以赴，入去啦！翻嚟啦！係啊，我哋想入翻去啊！翻嚟啦！又玩咩啊？翻嚟啦！我煮個麵你食啊！好玩啊！轉密碼，呢度唔係法庭。我梗係知呢度唔係法庭啦，我哋嚟 gathering 噶嘛，黃金開介紹噶，呢度唔係法庭。嗱，我識中文噶，你明一個？我對眼就係證據。唔該，你 send QR code 過嚟托咩？呢兩位會友未見過嘅？我哋都係大台理論嘅支持者嚟㗎，係啊 ，super， 我哋啊係喺社會打滾好多年嘅納稅人，到而家我都未適應呢個社會啊！仲有啊，唔可以喺條街度高呼自己中意大台理論添啊！每一次俾人知道我哋供奉大台理論，都會俾人歧視。而家見到呢兩位年青人加入，我哋真係好欣慰。係都要攬住本書啊嘛，我搶得佢。大頭啊，理論啊嘛，同我撕咗佢。喂，放開個細路！阿叔，你邊位啊？唔好阻頭阻勢啦！我再講多次，放開個細路。如果唔係，唔好過去恰細路。算係好彩，我哋走啫。唔該晒你啊！唔使客氣。你好中意本書嘅咩？係啊，自細爹哋媽咪真係掛住返工，呢本大台理論係我唯一嘅朋友。咁學校咧，啲同學仔咧？哼，佢哋個個都笑我睇大台理論，唔肯同我玩。下次你唔好咁傻啦，一本書啫嘛。同埋你而家呢個年代咧，你唔好再同人講你信大台理論啦，你鬥唔過佢哋噶。人生有幾多十年啦？我唔知道你經歷咗啲咩，但我知道你同埋我都一樣咁中意大台理論。點解咁在意人哋點睇你嘅啫？唔係咩啊？你知唔知請童工好大罪㗎？好心你咁細個冇咁貪錢啊！係咪唔俾啊？你好嘢，我中意細路。我諗你哋未必認得我，但我都唔再隱瞞啦。
係大台理論嘅作者星之子 Tony 啊！各位大台理論嘅信奉者，我哋忍夠啦！由今日開始，我哋唔要再收收埋埋，我哋要揸實屋企個遙控。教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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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好叫我教主，我驚俾人誤會我係嗰個台嘅人，叫我掌門。